狗都唔得。又冇 fly 啊？又冇 fly 啊？屌你去曳起嗰啲花友唔該。咪係。有咩好錯？我又未知道有咩好錯。雖然乘搭九龍巴士公司咪又係現辦前重出本班車將由大埔區鐵路站要 X1 嘅797 M 啫嘛。中途登入即係出910 M 現版。咪咯。要 Wallbox 都有得買，俾你慢慢。唔係 OMS 沙都可以啦。OMS 沙有得自己控喎。Wallbox OMS 沙有得自己控喎，有得自己揀車喎。係咯。哇！而家大個有機彈喎，有機彈喎，而家哇好多膠條。我而家俾人搞多，咁打多架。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嚇！即係嗰個咩運頭塘村運燈樓嗰度啊？運中站。我唔知，我成日笑個站叫運頭運燈樓啊，叫運燈樓。咪一樣。我有運頭塘之後，之後一飛機個站喎，好似坐幾多人個站。唔係 T 叉4人上啊！T 叉4人上嗰位。竟然有人上？有㗎，都有。神奇。哇！我覺得今日呢條線可以運燈。呢條線我有個而家咪攞嚟運燈。唔係啊，呢個係呢個冇 K 巴，咪要焗住俾多幾蚊咯。係喎，今日星期日冇 K 巴喎，冇 K 巴免費啫。哦，冇免費，但係有得坐啊！係有唔有開？唔係有係咪有一輪係咪有唔知幾條線開嘅星期日？好似邊冇印象。好似咩 K14唔開啊嘛？要打俾 GN 啊！我唔識啊呢啲。K17 18是打條都唔開啊嘛。喂 GN 10個我度 K12就一定有嘅，唔係好想知。 12咪8號花園嗰啲人。係啊，可以叫行會啊。咩？行會哇！哇907B 係喎，就係取消咯，可以。907B 都死？係啊。嚇！上咗榜啊！有咩取代啊？會有東鐵。因為唔係，因為佢最弊咧，佢最近東鐵係呢度啊。唔係，因為907B 嘅行親嗰啲位全部都好近東鐵啊，所以我要焗住死咯。廣福又近，太和又近。即刻封喎！太和臨時停用喎，已經變咗。妖我哋但係冇可以解釋。你907C 嗰啲咪近地鐵咪有得做？係啊。907B 唔使咧，留翻每朝一班線啦，仲正式做一班。黃福苑喎下晝。咩啊？黃福苑啊下晝。哇！真香。一個非常好嘅名字呢個車。我搭車經過，但係咧實質落車行就真係未行過呢度。南城街仲有陣。有咩睇啊？呢度？唔係呢啲線我未拍過。巴士總站馬嚟請問違法啲人咪有人同你拍，冇巴士線。我冇買巴士線。因特別交通措施，現需改道行駛，不便之處，敬請原諒。所以你呢個時間嚟坐。係啦。啊！ Dear passengers, this bus will be temporarily diverted because of special traffic arrangements. We regret for any inconvenience caused. 係啊，我都罷工啊！你係倫敦，香港嗰啲通常係你係倫敦定因特別交通措施，我而家長期住正需改道唔係你係倫敦定咩？不便唔係倫之處，敦住敬請原太諒。近倫敦，太近倫敦。唔係有時你反而太近倫敦唔係一個好事，因為租金又貴咧。哦係啊，有可能貴過嗰啲片。緊要你有錢。唉，我嗰度其實唔係特別好住嘅，英國係咁啊，冬天唔好住。唔係係地方唔好住嘅，天氣好還好。喂，我想喂，我西伯利亞真係一件事行出去近啦。唔係啊，你咁做還天氣還好啦，係正常嘅。你望下去到2月3月嘅將軍澳會變咗啲咩濕到飛？你經過呢邊唔會咁樣濕嘅喎，好似梗係啦，喂大佬啊，填海啫嘛，嗰度。我哋啲將軍澳居民真係呢個有共感啊！2月3月咧，成個將軍澳都唔係啊，啲電器鋪咧會賺錢賺到笑喎。個個都買搓濕機啊嘛。係啊，真係。跟住你又要開奶機，你要開奶機啦，
再開抽濕機咁先得啊！唔係啊，你冚家咧幾部抽濕機咁，每間房一部㗎。要㗎，我阿媽間房一部，我自己房一部，要出面廳嗰度又再走廊還又擺到冇喺中間咁樣。係啊，黐線嘅真係，廁所都要擺兩部㗎。洗衫都唔可以洗得咁密嘅，因為你洗抽唔過嘅洗衫。係啊，尤其是啲褲好難乾㗎喺將軍澳。真㗎，呢個真係呢個真。牛仔褲咧好難乾㗎。好在年尾唔着牛仔褲，我一條牛仔褲。我唔中意着牛仔褲，我唔知點解，我唔中意着硬，係啊，好硬。你睇呢條褲咪好啲，呢條褲鬆啲，軟身好多。係啊，鬆舒服都唔使咁啊，硬啲嘅。冇計啊！唔係啊，你要我着牛仔褲，不如着嗰啲校服嗰啲，校服嗰啲好着好多㗎，但係。冇計啊！老麥我翻工老麥嗰條咪就係牛仔褲咯。係咩？係啊。RAP 牛仔褲嚟㗎。你冇得走買黑色校服褲。我公司褲嚟嘅，一定要着。我 RAP 冇得揀，哇！以為資本主義啊嘛。地獄。拍緊咩啊 936啊搭緊。哇！936日1點幾翻。唔係，佢唔係拍啊，佢係搭咋。佢拍緊片喎。佢拍緊咩？拍咩我唔知喎，咁佢就我就知佢。我睇今晚翻去見到一啲 A25蛇，或者如果唔得就星期二我暫時會星期三。唔識用 iMovie 我而家冇人唔識用 iMovie 嗰個。屌，阿 Horace 咪 iMovie 咯，你叫 Horace 教你咯。你叫佢開 chat room 教你咪得咯。因為我帶咗部 MacBook 翻嚟。H3咩話 ？H3 係我今日冇帶到部 MacBook 出嚟。佢係咪坐啊？就係呢條友仔咧坐緊 A24嗰陣喺度一路開住 MacBook。邊個？冇啊！笑。我喺度開 MacBook 喺度打字，之後隔離有啲嗰陣仔。你知啊？啲痕記全部細路嘅嘛而家。唔係啊！嗰個搞笑啊！我自己坐喺 A24嗰度排隊位嗰度玩好搞笑。我唔係 H3嗰隻㗎。笑死 ！H3 冇啦，好鬼貴。財政赤字。我哋已經坐 A24啦，屌！我費事啊，都係。你咁樣我哋已經坐 A24。財政赤字啊，面料。我都唔得呢個。面料謝謝。唔係呢個直接血字添啊！呢個真係太直接血字啊！呢個哇真係。唔係啊，我嗰啲咩 XS 啊，嗰啲咩 MB 啊，幫我拍咪得咯，係咪？太過。我寧願坐咁唔係啊！咁嘅價錢我真係你坐A24，起碼有派啊！有派啊嗰陣嘅話啦嚇。咁28啦，不如話28啦。係啊，垃圾線超啦。唔係全香港都話問呢個張四轉車站 A29未得，我使乜搞咁多嘢？喂，大佬22A 唔係流喎。你要坐升級，你咪要 A29咯。我唔 care 啊。降嗰陣 A29降我坐過啦，中過幾次啦，你以為？你以為我有個好運氣每次都中升？哇，係咪嗰啲咩275X 會經嗰度？唔係 A29飛觀塘嗰陣先爽啦，而家都冇咗啦，冇 feel 啦。唔係我呢頭係咪好似有275X 嘅好似？今日有？唔係，我問下啫，因為之前我拍好似係經過呢度。什麼鬼總站？唔係總站，啲廣福村入邊嚟嗰啲。公園在哪裡？後邊。植樹啊！植樹。咁個站咧？過咗啦。哦，植樹之家。呢嚿嘢有冇跳到你呢樣？隔離咩事啊？隔離佢冇 GPS 嚟㗎。生意到喎。313咩？我 check 嚇？嗰班都去唔到舊街市啊。907多，有冇人有興趣907嘅？黐線你！喂唔係喎，因為可以玩907喎，下晚有喎。冇嘢㗎嘛，星期日。繁忙時間嚟㗎嘛，嗰個。唔該，星期日冇嘢啦，冇嘢啦，需要揾錢。你瘋了嗎？真的，呢個真的，真係癲。我未癲咗咯。我真係癲咗。喂，大佬話不如307P 有冇你就307P今日有冇？都冇。星期六好似有喎。咁星期日啦。星期六反而有。星期六有咩307P 喎？唔係有咩？少啲啊嘛，少啲咗。第一今日好似有幾班。今日星期日，但係如果重複應該有少少。唔係你知某啲線星期1至5開始，但星期六開數啊嘛。交流啦。你咪搞咯，等緊933全日啦，冇事啦。下一站是熊村河。
請係咪等93冇個報站改啊？還係寫我哋我需要太古我需要太古西灣嗰一條唔係 A12嘅全日西隧線。A12咁嘅價錢，我真係唔想俾。全日西隧啊！933全咪得咯，簡單。我不如試下咁玩啦，將118P 咧抽兩架車行西隧，嗰兩架車行西隧。118P 都唔見太古，唔關我事喎呢啲線。902P 咯，叫102同埋102P 拆兩架。你西隧點樣做？你西隧點樣做彌敦道啊118P ？905咪得咯，好似905咪得咯。118P 行過西隧。我知啊呢個102P 經嗰個咩晏架街啊嘛。唔係嗰個係東隧，118行西隧，118P 行東隧。係咩建築改道嗰啲啊？仲有咩694啊？係將軍澳村啊嘛。唔係啊！你有冇試過咧？694直接改東路啊？即係5.3幾彎。我有啊！我試過我咪翠灣專上東岸直入東隧。我諗緊嗰啲咩茄子嗰啲添啦，咩茄子948啦。呢度嗰條東隧8948哇地獄！下一站係大埔中喂，心東隧8948我真係想玩喎，茄子嗰條條茄子條307。咩大欖啊？點知大欖啊？東隧大欖。屌你東隧大欖！東隧大路3，城隧大欖。屌地獄啊！東隧大路3，城隧大欖。中大係嘛？咁你不如行西隧啦，西隧封啊！然之後西隧封埋冇乜嘢啦，佢仲入埋有個296D係咪入廠喎？就係將軍澳車廠喎。好正啊 A12入東隧幾好玩啊！呢個同嗰啲咩？同英國。點解明日太古出牌變咗行路隧道？呢個就係改道。小死！我喺英國呢邊啲改道有時好恐怖。睇得多嘢就會覺得唔想做。係啊！不過我識建築嗰陣，我仲未有咁多時間出去坐車嘅。有我應該坐巴西嗰度嘅，我哋講真。我就坐過我試過坐過796X 停唐德街咯，即係地鐵站總站出面咯。近嗰度其實佢以前咪就係拍嗰度咯。以前冇上德㗎嘛，佢就拍嗰度咯。上德先就冇能成點啊？上德咩嚟㗎？我仲有時嘅嚇，將軍澳村有巴士嘅694，我哋咯。下一站係怡雅苑。入邊啊，仲要。東南啊！哇，The next stop is 咩坑口村有巴士嗰啲先地用啊？唔知喎。你話坑口村有巴士嗰陣唔知啊？下一站是坑口村我就係試過入邊食大排檔咯。而家泰國食個番茄小炒。我屌你啊！我知講乜嘢。前景樂扶手。我而家呢試過3次，番茄小炒啊！嗰次咪初八諗住去食，即係佢同我講話唔好去，我未開。98啊？咩有啲鋪頭開初九㗎嘛？生意好咪開初九。佢話去咩啊？我唔記得去邊條線咯，298F，即係諗住去食啊嘛。好無聊嘅路線。你竟然嗰個改下落北總站。啊，你唔知咩？改總站啊？咩啊？298F 改總站喎，坑口站變咗坑口北啊嘛。能夠有咩好睇？有咩好坐咧？有咩好坐咧？跟住就諗住食番茄小炒，但係點知條友話唔開。坑口站嗰係坑口北冇人對你嘅改造有咩好坐？唔係改道嚟嘅，永久改。呢個我真係唔明有咩好坐。永久改嘅。唔係啊，方便車冇調動。其實係。咁係嘅，但係冇乜好坐咯。咪坐啊！你就係我去睇啊嘛。做花膠冇乜好坐。好似都冇錯到最尾。睇完前嘅呢啲世界啦。我非常同意934應該選。喂，其實934同290都係行嗰個公里個里數都係差唔多啫嘛。其實我覺得934好賺啲嘅喎。934好賺好多西隧線，可以收隧道費喎，大佬。
934可以收20蚊喎，290得啊。唔係啊，佢嗰啲保養費金到撲街，大佬。290收10幾啫嘛，你934西隧可以收20蚊喎，你諗下，爭好遠啊！仲要934仲要934你而家全部頂站咁滯喎，唔頂站好似有啲人喎。唔係你290又上又落，又上又落，嗰啲維修費好金。係咯，啲維修費好金。你934快速啊嘛，你咁樣934你而家全部班次必定起碼坐滿喎，係啊，正喎。你只要開咗有人會坐嗰隻先嚟嘅喎。快930，快啲見到俾我大930。快啦，930。唔係啊，你荃灣西站喎，你行見到邊間西站934有嘅。係冇錯。呢個正確生活態度，打934。行多陣，快多陣。唔係啊，你行5至10分鐘，但係你快20分鐘喎，行耐啲有賺嘅喎。你荃灣西行耐啲屌老母！你當期行過5分鐘唔使5分鐘啫嘛，行得快。但係你934直接上荃灣路，你快成20分鐘係有賺嘅喎。934唔好過啦，係你11嗰陣先咩半個鐘行多啲時間咪得。行多啲小巴少陣啲。唔係啊，咁佢係快咗啲，行耐啲，快咗啲。930你仲冇搞，930你收爆佢落實街，麻麻。咪一塞車到本來塞車，所以收爆佢。收爆我問我個頭。行耐啲，快多啲。930啲根本就唔應該買2手嘅。你話除咗百利盤可以亂做，但係你933你發現地盤有咩錢可以擺入去都冇其他錢可以擺入去，插咗支嘢度係。唉，叫933搬過去唔得咯。933擺原生利用啦。933而家擺全西咪有必要改唔使改。咁呢度有車翻屋企。差異差。市水根本唔使擺原裝。2自閉。市水根本唔需要擺原裝。你呢度你瞓到禮拜一，你都有車翻去啦。直達你屋企添喎。這裏就是化蝶村。再上去。這裏就是化蝶村。嗰啲貴賓啊，啲行落去都嗌救命嗰班冚家產。唔係行落去都嗌救命嗰班冚家產。KXA 嗰啲KXA 好 J 照嗰啲啊，好睇啊呢個。屌你老味！以前住條景靚啊，冇796A 我都行出去搭596A啦屌！每日行10分鐘，我冇嗌救命啊！仆街啦！做咩啊？芝太英咁仔所以穿巴。年3我要上大陸，捉唔到水菇。我要上芝拿 RAP。哦。唔係我禮拜6要教拳添喎，我想唔想？教咩拳啊？跆拳咯，我入屯門咯。我老公話俾架，跆拳咩？即係我老公話俾架卡你幫我打卡俾手。哇！咩？去上深圳打福建安高啊？唔係，冇得打。我嗰度有 Google 咩？同埋係打福咯。建安高要 Google 嘅咩？要啊。點解啊？同埋佢有咩 攔住啊嘛。啱。係樓嚟。我諗緊。呢係兩隻，呢啲嘢我以前小學咧，我抽到去澳洲旅行咧，然之後我喺澳洲捉嗰啲咩，捉咗成紮袋手喺度啊。跟住我翻嚟香港，跟住話，知唔知我澳洲最大成就係咩啊？睇書春袋。唔係，跟住佢話鋸炮，屌你老母鋸咩炮啊？梗係捉袋收啦！我好覺得呢啲電影龍打成巴士嚟行。934可唔可以開星期？934可唔可以開星期6日啊？可唔可以開星期6日？我934星期6日冇㗎。星期6日冇。星期6。日就好似冇。日冇啊，星期6有都好啲。我覺得呢個可以擺多架餐。我覺得73B 可以咧，離開那打素之前轉一轉入個副店，然之後先走。係啊，你唔使多抽 2K 入去啦，B73波佢哋捱貴車啊。咁副店要收置身稅啊嘛，呢啲地方。唔係你諗下，化蝶村呢啲地方一定要收置身稅嘅喎，全部乜人一定要收下嘅喎，一定要長。喂，你冇得揀㗎啦，都化蝶人。不過73B 又係正。73B 貴啊嘛。唔係啊，啲女戇鳩去係入大窩西嘛，翻一下粉嶺同吐露港玩一次。
你出3B 得學費有得收貴啊嘛，你發電村收2%稅㗎啦，啲人又唔得考。而家多數啲人搭差嘅士。我係啊，我知啊。因為入大眾。咁咪即係又係收電商稅咯，有5蚊嘅。平過小巴。咁都係貴過720㗎，仲咪即係收係一定貴過720。即係收電商稅成功冇問題㗎。我諗翻發電村啲人幾生慣咗，你諗下你新村隔離就係醫院度，咁方便你想點嘅而家？喂，萬個要求。我講個地獄笑話喂。請講。萬一有個人中風嘅話咧，唔使 call 白車，直接推佢落去那打素就搞掂。唔使執呢個唔地獄，呢個真嘅直接推過嚟得㗎啦呢個。人行快過貨車呢個。你有冇聽過九龍玩孫個笑話？咩啊？冇聽過。講。火災隔離有消防局，學生暈低對面有醫院。唔係啊，西灣佬婦女會。你有咩去醫療室？警署間嘥館。唔好意思，走唔到堂，因為你好快已經俾人送咗去醫院。唔係啊，你西灣好嗰間婦女會中學。差館消防局都有。喂，大佬，你入院嘅話咧，會有專人將啲功課送入去醫院度，幾方便。哇！真啊，呢個真啊，喺正隔離嘅啫，個老師一放學就可以行過嚟。啊，今日啲功課喺度做，係咪先？唔好食飯住做埋，啲好瞓。死之前都可以做晒功課。仲可以人哋做運動嗰陣，你又要跟住喺對面，又要隔住個牆喺度做運動咧。視像上堂。唔使視像㗎啦，已經佢嗰啲喇叭嘈撚到咧，隔離都聽到。唔係啊，你隔離朝早做緊嗰啲咩廣播體操咁樣，你喺醫院裏邊聽到啊已經。攞命啊真係。所以學校咁近。係啊，最早西灣河嗰度爭間醫院啫嘛，冇診所嘅醫院，有埋診所啊，真係3棟喎。有差館有消防局啊已經。啊！真係掂曬，掂滿啦。學校應該差館開。我有錢都喺嗰頭啫嘛，差館消防局喺曬度，幾方便。唔使機人喺度搞事。差到差我啊！妖！一講就有。但係仲眼路。好即係冇咁遲，一講就入去嘅啫。講咪有差館。好。请紧握扶手。佢原本如果去大埔去翻去大竹嗰度都要過去。冇入到啊？入去海埔花園。哦。如果大埔去翻。貴啲。咩廣告 Let's keep the bus clean. Don't eat or drink. And take away don't eat or drink. for everyone to enjoy a comfortable bus journey. Thank you. Central Bus Terminus。有冇得睇到個天后寶大樓？下一站是大埔中心總站。未聽過。巡遊咪係嘛？我天后寶㗎嘛？我啲路應該睇唔到啦，係嘛？聲，因為佢咁大聲咪聽到咯。聽到睇唔到啊！聽唔睇有分別㗎。東同西貢搭74R 就啱晒啦。74R 逢星期六日同公眾假期喺大埔太和、大埔中心同黃福村出發。
我搭巴士廿幾分鐘就去到。33R 我搭過，因為全部都唔使錢搭㗎。仲可以轉車入埋西貢同黃石碼頭。我親戚揸，都唔使錢。想點玩，隨時玩都冇問題。我次叫佢 C 牌，因為佢時間多啊嘛，所以我咪叫佢你幫我轉埋入去高柏嗰度放低我得㗎。係啊。幾時啊？神奇。你試過咩？試過，我叫佢特登回程唔係即係黐翻魚心嗰陣，叫佢喺田寮嗰個迴旋處幫我轉入個高柏嗰度放低我得㗎啦。哇！黐翻魚心主要你行上邊喎，但係咩啊？叫佢落馬鞍山兜城隧落翻去咯，好快就半個鐘得㗎啦。哇！好快啊！咪慢慢地想像，真係半個鐘得㗎啦。成功真係。唔係，但係佢係俾9個字你啊嘛。佢俾9個字，咁你快極半個鐘你好快。俾9個字你試，好快㗎。咁你都冇乜紅綠燈㗎啦，呢啲位。係啊。唔係你試完仲要做下一單。頭車同二車你要做尾同埋尾二個單咯。哇！屌！中間就唔使，中間係最好做。中間咧，你做完之後，直接走咯。唔係架車翻 L， 翻咗 L， 唔係你都要翻魚心先，翻魚心你入完個早餐咧，咁你架車要翻 L， 翻 L 咧，然之後你瞓覺，瞓完覺，然之後你要再去北潭涌再做翻一劑油翻。北潭涌係。哇！屌！即係首先荃灣去北潭涌。淨係司馬都運1個鐘。北潭涌要落荃灣，荃灣翻美孚，然之後9鐘，然之後你要上北潭涌。哇！扭位，呢真係神奇呢個。不過好做喎呢啲，咁好多都係司牌，其實一半司牌喎呢啲架。係啊，呢唔一半都係司牌喎。所以咪個個搶住做咯。真啊！呢一定好做喎呢個。所以個個搶住做咯。呢啲 R。喂，仲要司牌嗰啲全部係快喎，司牌嗰陣。係啊。冇紅綠燈嘅呢啲位都全部公路啲，又唔使又差好做喎基本上。可能你北潭涌深圳咁啊，但係嗰啲全部啦。西鐵商場收得幾多咧？鎮香啦，鎮香724咩嚟嘅？即係鳳園。大美督去大埔去長興鳳。嗰條。Sorry 啊。之後都06。記得。嗰個大美督去觀塘碼頭嗰個叫咩啊？商場連有座位，請盡量使用，多謝合作。74咁啊，然之後74呢條係邊頭啊？講下。哦 ，D 係89。D 係89。哦 ，F 係較大。係。就嚟有 G 啦。係咁咪應該開過。啊唔係啊，仲有74。你啱。嗰條你當係74字差唔多嗰度，就嚟好似9個幾咁樣開到周圍都係。都差嘢少咯，轉咗一搞笑。為咗個 number。要如廁請去進廁宮。係啦，火先會拍。要你點踩到？過埋呢盞燈。唔俾右轉啊！唔俾右轉。有阿 Sir 咯，有阿 Sir 做有阿 Sir。咪諗一個唔俾右轉啊！做乜嘢右轉啊？所有車喺嗰邊入嚟。咪之前啟德頭段咧，的士唔俾右轉噶嘛。係啊！我笑死。記得。做乜撚嘢右轉啊？擺喺度隻底字插西皮啊！銅鑼灣天后蛋。咁銅鑼灣有冇天后蛋嘅咧？嚟到嗰度在心中啦，在心中。天后翻天后咁。啊，都有啊，307啦。係啊，或者係咩嗰啲咪跑2嘅，跟住呢個咩962。啊，你好嘢！呢 R307咯。
嗱呢度有嚿槍隊站喺度。係啊，人民軍啊，啲插燈板準備晒。不如個女傻笑。啊屌啦嘛！自動有聲。即刻啦！黐線。哦，天后寶站啊！係啊，聽唔到。就喺你嗰邊啫，你嗰度影咧，嗰度好多人。喺個廟嗰度。呢度。哦，係喎。咦，金家第一次見天后，金家拜見天后。打風呢度。喂，我哇，生意好啊！生意又冇錢屌你啊！啱乜撚嘢啊都？冇錢收㗎。黐線，人哋你知咩嚟㗎頭先？屌你咩？你唔知你唔好鳩噏啦！真係你收啊！真係。黐線咁，你唔係熊貓啊？你唔係冇經濟圈嘅呢個。經熊貓冇經，唔係熊貓大佬。你落嗌中 B 去海洋公園睇咁黐線屌！佢仲出嘢飲添喎，我叫蕭羅唔好買咯。買咩啊？資本主義嘅垃圾喎鬧。嗌中 B 出飲品，係啊，神奇。去咗汗水啊！哦，汗水咩？好似啲飲嗰啲咩女人下邊咁樣嗰啲水嚟。哇！完全冇得驚嚇嘅，我聽到有下一站水嗰陣。是惠宜街，請緊握扶手。Please 亦即 hold 係 the 你啲媽媽嗰 handbrake。啲都有飲女人下邊。請緊握扶手。都唔係啲新嘢嚟嘅。你睇咩漫畫？即係就目標。間你唔出原速，你標咗把聲咪得。你暫時標一下佢咪得咯。邊有人話原速唔可以剪接？我係有人掛咯。掛牌已經甩過。呢個神奇質素已經甩過。知個講邊個設計啊？我有份資料小學生畫出嚟喎。錯，係 Ivy。我間學校好緊要，我真係以為小學生。有幾個係小學生？個畫風真係似小學生。安達臣啦。個畫風真係小學生畫出嚟喎。即係長輝煌拍呢架咯，講下路。你又搞到唔知點解咁好，睇個款都快搞掂，係嘛？天后誕喎，梗係唔同啲啦。喂，大佬你老細生日你都想幾個鐘啦係咪啊？係咪 exactly 咯，you know。我講會啊。下一站係太和總站。幾耐呢？ 33分鐘依家。 The next stop is 兜少咗 Cairo Bus Terminus。哦，平時要50幾啊？下一站是哦，太和更年總齡啊！站。差咗好耐。請哇緊握扶手。 296M 啲 friend 喎。係啊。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咁啊唔好理啊位啊，冇所謂啊，晏晝要食啊！我冇食咯，可以㗎。你點樣食佢？食晏晝啊嘛。即係對落有冇影響啊？對個位啊，都係位嚟唔嚟咯？去大埔墟集啊？係咯，大埔就應該食佢。不過嗰度過到9個咩依家？咁點解食佢？兩件啊！係咪轉入？我寫㗎，冇啊，係咪公眾會講啊？呢個佢唔知公眾永成。2點開始啊！
What the？你咁快交嗰牌啊？你點啊？我完全諗唔明。你72我打。嚇？我完全諗唔明喎，點解會直去？更年你有客喎上面交嗰牌啊嘛？啊太和去太和咩事啊？心諗咩時候咗太和入翻太和咧？自住咯。好到啦，總站嘅太和，唔好理啊，到落車。下一站太和，到啦，落車啦。哇，3個叉 K 喎。3個叉 K 點解佢追到壓頭太到攰咗路喎？追到咩大埔政府合署喎？已經到達太和，請各位乘客落車。花地乘客花啫嘛，係。We have now arrived at Thai Road.